阿哥去咗邊啊？點解成日唔見人㗎？阿媽，你唔記得咗啦？舅父10年前過咗身啦。當認知障礙症老友記突然問起已經離世嘅親人呢，我哋第一個反應可能係想講真相㗎。梗係要話佢知現實啦，唔通由得佢繼續等咩？咁但係你有冇發現呢？每次提醒都好似要佢哋重新經歷失去親人嘅痛苦咁。其實關鍵唔係講真相定講大話，而係了解背後嘅意思。試試呢幾招啦。舅父好錫你㗎，你最中意同佢去邊度玩啊？你放心喎，全家人都好照顧你㗎。今日煲咗你最中意嘅湯喎，試下甜唔甜啦。引導佢哋去講以前開心嘅事，避免提到死亡。用熟悉嘅嘢去幫佢哋建立安全感，都係好方法嚟㗎。如果仲係反覆問呢？咁佢哋可能有啲需要係冇講到出口嘅，可能係悶或者係純粹想被關注。哦，原來係想揾人陪，咁我同佢落公園行下啦。